Hello. Where you from? China，中國哪裡啊？廣州啊。廣州，咁同你哋講廣東話都得啦，係嘛？可以。係咪呢度好多人都講廣東話㗎？吉隆坡啊，多㗎，吉隆坡都多人講廣東話㗎。咁我哋呢度就除咗廣東話，你講客家啊，講潮州話都有人講㗎。不過我哋啲廣東話可能就受好多語言影響啦，又英文啊，所以有啲講法就同你哋唔同咯。冇所謂啦，溝通到咪得咯。係啦，我廣東人嚟㗎，你講廣東話㗎？係啊。你幾日都喺吉隆坡啊？係啊，吉隆坡冇地方撩㗎喎，你都睇下雙子塔，去下雲頂，好多景點我哋自己都未去過。冇計啦，唔夠時間啊。下次啦，馬來西亞好多海島㗎。係啊，去海島啊，啲睇日落啊，睇海啊，好靚㗎，係嘛？夠鐘 check in 啦，我帶你上去先啦。點樣食呢？不如你講廣東話㗎係嘛？係啊。咁有咩推薦啊？我哋唔係好識點啊。咁你就點一個肉骨茶加個乾肉骨茶啦。你哋廣東人再點咗個青菜啦，差唔多。你有昂菜喎，咁就係個昂菜啊！我離開咗廣東啊，都好少昂菜食㗎。咁你哋一陣食完咧，你哋可以去後面啦。榴蓮啊，都好食啊！嚟到馬來西亞，梗係食下啲榴蓮啦。唔該晒。